今次仿妝嘅對象咧就係 Girls' Generation 嘅 Tiffany 裏面 Party 裏面個造型嚟嘅。Tiffany 嘅膚色會比較白啦，咁所以粉底啦我都揀翻啱我膚色就 OK 啦。眉佢係比較粗同埋一字眉嘅，咁所以我會畫翻一字眉啦。咁同埋咧會用個旋風刷咧去令個眉形咧 soft 啲嘅，跟住就會搽啡色嘅眉 gel 啦，令到個眉嘅顏色咧會更加自然。打咗陰影先，咁佢塊面咧都係非常之尖啦，我亦都係非常之肥啦，咁所以都要打陰影嘅。咁然之後咧就攞少少粉紅色嘅胭脂啦，咁就會搽咗喺蘋果肌嘅位置，輕輕印上，咁就 OK 噶啦。攞淺啡色嘅眼影咧就搽咗喺眼嘅位置。咁下眼線咧都係啦，用個淺嘅啡色去搽咗佢先。然後攞少少黑色嘅眼影咧就搽喺下眼線眼尾嘅位置。咁眼尾嘅位置咧可以拉翻長少少啦。之後咧會畫內眼線，因為咧 Tiffany 呢個妝咧佢嘅眼線咧就唔係話好明顯嘅，所以咧畫咗上下內眼線咧就已經 OK 啦。跟住就夾睫毛同埋搽睫毛液啦。光影咧我就打咗喺 T 字位啦，同埋咧顴骨嘅位置。咁然之後咧就搽翻個粉紅色嘅唇膏。頭咧我就會將佢 set 攣嘅。咁 set 攣咗之後咧，咁佢就會有少少側邊會有少少捲起啦。因為咧我冇留音啦，咁所以咧我就會戴翻個假髮嘅。咁然之後咧再加翻個花啦，同埋加翻個飾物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完成啦，希望大家會鍾意我今次嘅分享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